今晚佛山食新鮮上市嘅沙口筍，好甜啊，好嫩啊，冇渣噶。魚蓉筍絲粥，國宴上面就有呢味嘅沙口筍。阿川國同志今次過嚟就食唔到呢個沙口筍啦。每年5月份，一年食一次。咁啊，沙口筍咧係得佛山沙口呢個地方先有。沙口筍咧亦都稱為係國筍啊。當年72年啊，李克松訪華嘅時候咧，就其中一道名菜咧就係沙口筍。我過嚟到呢度聞到少少筍味，呢個就係沙口筍啊。呢個沙口筍正宗沙口筍㗎。哦，有咩特徵啊？正宗沙口筍係嗱，喺海邊啊，喺海邊，就係東平河旁邊汾江。哇！將佢放喺心口，你就發覺好似荷里活咁啊！就喺鄉村酒樓，哇！坐滿晒人啊，係啦，個個你喺度食沙口筍。咩嚟㗎呢個？哇！勁酒喎，仲要冰鎮喎，冰鎮沙口筍，一個魚蓉筍絲粥。苦瓜丸係咪苦㗎？係啊，正啊！就呢個。出名係竹頭雞、酸梅鵝，8蚊隻。呢度食嘢都算平㗎，唔係好貴㗎。點整啊？雞啊？竹頭好味呢個白。即係葱油淋雞。係啊。冰鎮沙口筍，哇！呢個冰盤幾靚。嗱，佢有話沙比點嘅，咁我就試下乜都唔好點，就咁齋食一嚿冰鎮係咩 feel 先？攞手嚟啊，咪！好甜啊！冇點任何嘢，佢係自帶甜味，同埋而家係好嫩啊，冇渣噶。嗱，天氣炎熱啊，沙口筍最佳食法一定就係冰鎮啦，冰冰涼涼，爽口多汁。喂，勁酒都要冰住嚟飲先夠正噶喎。爽晒！喂，勁酒冰鎮咁飲咧，再搭埋嗰個冰鎮沙口筍咧，入口清冽冰爽，酒體溫潤柔和。哇！飲咗一啖，可以驅散晒暑氣咁啊！妥妥嘅夏日消暑神器啊！嗱，試下呢個點話沙比啊，食法又點啊？好爽！但我覺得就咁樣冰鎮齋食係最清甜嘅。沙口呢個地方咧，個地理環境好獨特嘅，佢啱好就係東平水道同埋汾江水道嘅交界，即係沙沖積嘅土地。佢沙咧一定有30%到40%，再加埋有泥土，有咁獨特嘅環境咧，先可以種植到沙口筍。佢甜到好似有啲似甘蔗嘅甜，但佢冇蔗糖咁甜。魚蓉筍絲粥好大兜喎，45蚊呢兜嘢，全部都係啲筍絲嚟嘅，嚿鹹骨啦，拆咗啲鯇魚嘅魚蓉喺度。好綿好結喎，呢個粥真係好香筍味。哇！啲筍好好食，冇渣嘅，脆爽嘅。哇！好鮮啊，啲筍真係好鮮。佢真係好溶啊，魚嘅鮮味，筍絲嘅爽甜清甜，放少螺喺裏邊添，仲要沙口筍炒肚油，勝瓜都熟晒，有少少出水啊，唔緊要啦，呢個唔係主角，主角係熟嘅沙口筍。如果對比之下，個冰鎮好食啲，佢唔知係咪加咗熱之後咧，佢會韌咗少少。第一口感覺以為自己食緊沙葛，熟嘅有筍味，生嘅就反而係脆爽冇筍味。清甜。魷魚又普通啊，個苦瓜丸攞豬油同埋蒜蓉去炒，首先好香，有少少鞋口嘅，跟住入到口嘅時候，佢真係會好似苦瓜咁樣，先苦會後微甘，好食呢個菜。呢個係叫葱油淋雞啊，100蚊隻。講真攞上嚟覺得隻雞麻麻地。但係日子就肯定係爭啲隻雞，俾老闆涼水咗先。隻雞麻麻嘅。今日呢餐講真，我係非常之滿意嘅。最滿意嘅係嗰個冰鎮沙口筍筍絲魚蓉粥，買苦瓜丸，真係大點讚。講真，隻雞就真係麻麻地，埋單係282蚊。隻雞可以唔點，咁就可以慳咗100蚊。我哋4大1細係絕對會夠食嘅。咁即係話先至182蚊。OK， 大家睇路啦，清單放評論區，有需要自己參考啊！老細點個關注咧？